敬軒呢日出席演唱會 DVD 簽唱會，除了即場獻唱之外，仲同歌迷大玩遊戲，吸引了超過500位 fans 圍觀。軒仔睇落就好似有啲發福喎、啊。少少咯，少少肚腩啦，因為其實做餐廳係要試食好多嘅。咁我呢輪又減少咗運動啦，因為冬天嚟啦，我要開始囤積脂肪過冬啦。咁所以就有少少發福嘅，咁但係冇啦，依幾日感冒咗幾日，咁又送翻啲肉出去啦。講到簽唱會，不時都有粉絲趁機送禮物俾偶像，軒仔就曾經收到一份好特別嘅禮物。其實做簽唱會都幾神奇嘅，有時佢哋會送禮物啦。咁我試過收到嘅禮物係一執頭髮咯，即係執佢嘅頭剪落嚟嘅頭髮咯。當場唔係，佢係擺咗喺個盒度。我是夜晚回到家自己開的時候才見到，嚇死了我真的。咁即係我想每個人表達愛的方式都不同嘅。咁係咯，唯有在自己可以承受的範圍內去尊重佢哋咯。講到軒仔日前同好友 Donald 拍咗條惡搞延禧攻略的短片，佢就話陸續有嚟啊！我哋冇啊，嗰陣時喺澳洲，咁因為嗰晚黑又啱啱好係香港呢邊嘅延禧攻略嘅大結局啦，咁所以。我哋就話，不如玩個配音啦，咁就其實好多人都以為我哋度定，但唔係嘅，我哋即興錄咗，即興拍嘅其實。咁啊，仲有啲其他片嘅都可以遲啲同大家分享啦。所以你覺得係你自己嗰個急才勁啲定係 Donald 嗰個？咁嘅 Donald 勁啲啦 ，Donald 勁好多，我都係我喺佢隔離真係完全冇發揮嘅餘地啊！